Hello，大家好。咁上次個 video 入邊我哋介紹咗一粒30年前嘅 TDA387啦，作為一個解碼啦。都聽一段時間啦。咁其實 TDA387嘅聲音咧，其實都係非常之唔錯嘅，有音樂感，通透，亦都低音亦都好強勁嘅。聽一段時間之後咧，我就無意中發現咧，其實國外有啲 forum 啦，或者 Facebook 嘅 group 啊，一直追捧一個都係30年前嘅解碼 TDA1541。或者 TDA541A，我就覺得好奇點解一粒亦都係30年前嘅解碼咁多人追捧呢？咁就喺好奇心驅使之下咧，就開始研究呢粒解碼啦。咁亦都同時間就想即係聽一粒解碼嘅聲音啦。咁就想做一個 based on TDA541A 嘅streamer 出嚟。咁就最好嘅方法咧，就其實係根據現有嘅 Stealth 3嚟改啦。咁所以咧就based on Stealth 3咧就做一啲修改啦，based on Stealth 3。睇下畫面當中咧，呢個就係本身 Stealth 3嘅呢塊板咧，就係 add on 上去嘅。咁就可以呢個位就可以插 TDA1541啦、1541A 同埋TDA387嘅。因為 TDA541A 咧，佢需要3組電壓輸入。負15伏、負5伏同埋正5伏。咁正5伏已經有㗎啦，可以通過個 onboard 嘅 aux power 俾正5伏啦。咁負15伏同埋負5伏嗰度咧，就需要另外多一組嘅電壓power supply 嚟提供啦。所以基於呢個原因咧，就另外再訂做多一組另外再訂做多一個50VA 嘅火牛啦。再加多組15伏嘅AC。咁就嚟提供用 LM337嚟提供負5伏同埋負15伏啦。咁呢兩組 LM337嘅負5伏、負15伏，跟住再升到負5伏，跟住提供呢個電壓俾佢。咁個板嘅背面咧都有個IL715作為一個電器格嚟嘅。由於時間關係就唔拆出嚟睇啦。onboard 就提供正5伏啦，俾TDA541啦，同埋 TDA541A 嘅。因為個TDA541A 咧，其實佢個輸出嘅電壓咧非常之低嘅，大概只有150 MV 左右，咁係唔足以推動後級嘅。所以咧呢個情況咧就需要用應該可以話有3種唔同嘅 option 可以推動提升嘅電壓嘅。第一種係傳統嘅 op-amp 啦，第二種就係用輸出牛 output transformer 嚟提高個電壓。第三種咧就係用膽前級嚟提供電壓。先講下每一種先啦。op-amp 我就本身唔係咁中意用嘅，咁所以我就喺呢個 project 入邊就冇用到 op-amp。呢個 project 入邊咧，反而我試咗唔同嘅輸出牛。因為牛方面咧，其實我就唔係好熟，輸出牛方面就唔係好熟。咁所以咧，我就喺市面上買咗唔同嘅輸出牛啦，就翻嚟就做個實驗啦。係啦。好啦，有呢個 MC 輸出牛啦，10倍嘅，有10K 到10K 到20K 啦，1.4倍，10K 到90K 啦，3倍嘅電壓提升，68至 15K 2.5倍，同埋10K 到60K 2.4倍。有咩分別咧？其實唔係所有輸出牛都適合用喺個提升嘅。因為即係頭先講過啦，我對輸出牛非常之唔熟，咁所以我都唯有最後買翻嚟啦。呢 MC 牛咧係絕對唔識用嘅，係啦，係非常之弱嘅輸出信號。跟住呢個咧，其實呢個都 OK 嘅，但係個輸出電壓都係唔夠高，係啦。68到 15K 咧都係唔夠，即係個聲音唔夠，冇低音啊！呢個同MC 牛一樣，所以呢個都係唔用。唯一係剩得落嚟咧，呢兩個試過係 OK 嘅，係唔錯嘅聲音。3倍同埋2.5倍嘅聲壓。其實呢兩個都差唔多，不過因為呢個 output impedance 有啲大啦，所以就比較難推動後級。所以暫時我都係冇用，呢個都唔用嘅。最尾都係試完之後係暫時維持係用喺10K 同60K 呢個輸出牛嘅。但係有聲壓2.5
2.4倍啦。係啦，咁如果開到100% 嘅 output volume output 嘅話，係能夠推動嗰部300B 嘅後級嘅，係啦。咁係啦，輸出牛嗰度啦。咁其實同時間亦都有好多人會鍾意用膽作為輸出啦，提升個電壓啦 ，active amplification 啦。咁所以因為我本身我冇用膽嘅 preamp 嘅，所以咧我就特登為 TD-154咧做咗個膽前級，係啦。呢個就係12AU7，咁喺個 config 嗰度咧 setting 度咧就設定咗個放大倍數咧，大約係12.7倍，係啦。咁可以計完出嚟就通過調整電壓啦，就可以將佢設定為12.7倍。咁呢個線路非常之簡單嘅啫，係一個好基本嘅3極管嘅放大線路。只不過電壓方面，即係電源方面做少少嘅enhancement 啦。咁亦都有慢升壓啦，同埋即係 soft start。電源燈絲同埋高壓都有 soft start，咁住高壓方面亦都會有個 delay 嘅，係啦。咁做完之後咧，一對比之下，其實好 surprise 嘅就係因為如果用膽輸出嘅話咧，其實佢用聲音咧係非常之接近 TD-137嘅，係啦。但係如果用牛輸出咧，佢係佢低音冇咁強勁，即係喺個好客觀嘅層面上，佢低音冇咁強勁。但係好主觀嘅層面上，佢人聲非常之突出喎，同埋好有音樂感，同埋好吸引人去聽嘅。即係如果用膽輸出嘅話，用牛輸出嘅話咧，你係唔會捨得熄機嘅。即係我自己覺得即係咁聽就係咁聽，唔會想熄機，完全唔會有煩躁感。咁用膽嘅話咧，佢就dynamic 會勁啲，好強勁嘅聲，即係個 dynamic。咁其他條件係一樣嘅，即係只係膽同埋牛同埋膽嘅分別嘅啫，其他條件係維持一樣嘅。咁所以即係各有好有唔好啦。咁聽咗段時間之後做一個 A/B 比較之後咧，我會 prefer 係用翻個牛輸出嘅，個人嘅喜好啦。咁當然每個人嘅有唔同啦。咁所以呢部機上面咧，我都係 prefer 用翻呢個膽輸出。咁呢度其實已經係預留咗一個，即係設計嘅時候預留咗一個 bypass 嘅 jumper，咁可以直接 bypass 咗個 jumper之後咧，就個輸出咧就唔經過個輸出牛，就接翻 RCA 入翻個preamp 再出翻去膽機嘅啫。係啦，咁就基於呢個輸出牛嘅條件下啦，我亦都對比過3種唔同嘅解碼。咁TD-1541同154嘅 A 嘅分別咧，就係其實唔係好大，不過個人比較偏向 TD-154冇 A 嗰個型號，聲音好似比較吸引啲，係啦。咁因為呢個其實已經好難買到，同埋個價錢都比較貴啦。咁市面上所以比較常見咧，應該係得 TD-151A 嘅啫，係啦。咁呢個 TD-1387咧，比較奇怪嘅，佢就算用輸出牛或者用膽輸出嘅話咧，佢嘅聲音都唔係爭好遠，變化唔係好大。但係如果係用 TD-151或者 A 嘅話咧，佢用牛同埋唔用牛咧，個聲音嘅 signature 其實都可以爭好遠咯，係啦。如果用牛就比較通透啲，但係就冇咁多 dynamic，低音就會差少少，係啦。咁大概係咁樣啦，係啦。咁我今日嘅分享亦都差唔多啦。咁如果大家有問題或者我有啲咩講錯嘅話咧，咁就即係歡迎大家指正啦，或者留言啦。好，多謝晒大家。